Hello，我係香港嘅 Billy，今日想教大家整一個你專屬嘅巴士到站時間表，可以喺手機度睇啦，亦可以擺喺你屋企嘅 iPad 或者 tablet 掛喺門口，即時提供實時資訊，每10秒鐘就更新一次，好簡單嘅啫。跟住我就教大家點樣利用 AI 幫大家整啦。你大約要花1個鐘，同埋以下呢6個步驟。第一，收集你屋邨嘅穿梭巴士嘅圖表啦，同埋你常用嘅巴士路線同埋個站名，去邊個方向等等。第二就係製作一個 AI 用嘅提示詞啦，即係 prompt 啦。第三就係叫 AI 去幫你生成嗰個網頁。第四就係將你嘅網頁發布去一個免費嘅網站。第五就係喺你部 iPhone 或者 Android 嘅電話度加一個 shortcut 或者叫 icon， 等我哋可以用呢個功能嘅。第六就係你可以買一部平板電腦啦，或者屋企已經有嘅 iPad 或者 Android 嘅 tablet 啦，去做一個 icon call 呢個 function 出嚟，長期插住火牛掛喺門口，隨時提供即時嘅巴士資訊。一出門口一望到就知道幾時要搭車啦。第一步要搜集啲資訊，首先我哋揾下我哋屋苑嘅穿梭巴士有冇一啲時間表啊嘅圖片咁樣，咁我哋就要截圖啦。截圖嘅時候，盡量將啲無關重要，譬如啲屋苑啲 logo 啊嗰啲就省略咗，唔好截埋一部分啦，就剩翻真係班次時間啊同埋嗰個站名啊、方向啊、目的地呢啲資料。如果你個村巴有多條線路嘅咧，咁你都可以截晒佢咁多條線路啲圖嘅。咁啊兩個方向都可能係屬於兩條唔同嘅線路嘅，即係譬如去荃灣啊同埋翻去你屋苑都係當兩條線路咁樣做噶啦。最好就可以做到一條線路一幅圖啦。如果唔得，你可以用一啲繪圖軟件去 copy and paste 佢，變咗做分翻開佢啦。最好就一條路線一幅圖咁就最好啦。如果唔係咧，你一幅圖裏邊有幾條路線黐埋一齊咧，你就可能要喺個描述個 prompt 嗰度咧，要花多啲精力去教 AI 點樣睇幅圖啦。咁如果 AI 睇唔明咧，做出嚟嗰啲時間都唔準嘅，所以都係話最好都係分開一幅圖一個路線咁啊最好啦。揾到之後，你就可以儲存喺個電腦度啦，用一個比較明顯嘅檔案名啦，譬如屋苑往荃灣 .jpg 啦，或者荃灣往屋苑 .jpg 咁分開幾個檔案咁就得噶啦。除咗你屋企屋苑嘅穿梭巴士之外咧，我哋仲要去搜集你想擺入去嘅唔同嘅公共巴士路線嘅。咁咧，小弟就設計咗一個網頁幫大家揾呢啲資料嘅。咁我哋咧就要喺呢一個左邊呢一個視窗度咧輸入你要擺入去呢個畫面嘅唔同嘅巴士路線啦。咁你就要輸入第一行咧就係個巴士公司個編號啦，譬如 KMB 就代表九巴啦，CTB 就係代表城巴啦。咁然後 GMB 咧就叫 Green Minibus， 就係代表綠 van， 即係啲綠色嘅公共小巴嘅。咁嗰啲機場巴士咧，雖然係龍運巴士咧，但係都係屬於 KMB 嘅，即係呢個 A38咁樣，就係用 KMB 就得噶啦。跟住隔一格咧，你就輸入嗰個線路名啦，譬如234A 啦、53啦呢啲線路名。再隔一格咧，你就輸入個方向啦。咁你只需要輸入個方向嘅頭嗰幾個字就得噶啦，因為佢個方向可能係好長嘅，譬如荃灣西站咁樣。其實嗰個方向係終點站個名嚟，咁你咧就唔需要輸入全部，一定要輸入頭嗰幾個字。然後最後嗰個咧就係話你搭車嗰個站，即係你會去等車嗰個站，係你屋企附近個站啦，或者你放工公司附近嗰啲站咁樣，你就可以寫嗰個站名落去。又係咧，個站名咧就要跟嗰個巴士公司嗰個站名嘅稱呼去打頭嗰幾個字。咁你又唔可以 miss 咗頭嗰幾個字喎。譬如呢度係深井深慈街，佢個站真係叫深井深慈街，你唔可以淨係打
深池街咁樣，唔見咗深井，咁佢又揾唔到噶啦。你一定要跟翻個巴士公司公佈嗰個站名頭嗰幾個字，係唔可以 miss 嘅。但係你就可以 miss 佢後邊嗰啲字啦，因為我呢個軟件係會幫你淨係 match 頭嗰幾個字嘅。你可以打無限咁多行都得嘅。總之你想佢顯示喺你嗰個頁面嘅路線，你就打晒入去啦。佢冇車嘅時候呢，佢就唔會顯示出嚟嘅。即係話嗰個朝頭早嗰班次過咗呢，佢就唔會顯示出嚟啦。咁就唔會壓住你啲位，顯示唔到你要嗰啲車。咁呢啲次序啊，嗰啲都係你自己控制嘅啫。最緊要咧就係呢啲方向呢啲名，你一定要打得啱，同埋個站名要打得啱。當你入咗左手邊呢紮字咧，你就撳呢一個藍色嘅掣 Process API Endpoint， 佢就會幫你揾出政府網站上邊用啲咩 API 先可以幫你揾到嗰個站嘅到站時間嘅。咁呢啲就係我呢個程式會幫大家做嘅。咁你撳呢個 Process Endpoint， 咁佢會幫你逐個揾嘅，揾晒出嚟咧。呢一紮就係我哋嗰個 AI 嗰個 program 會用嘅資料啦。如果你驚佢揾錯嘢咧，你就可以碌落去下邊呢度。如果你下邊嗰度見到呢一度個 action 係 NA 咧，即係代表揾唔到啊。譬如呢啲綠色專線小巴咧，佢係冇提供即時到站時間嘅，所以就揾唔到。有啲小巴又有啲冇㗎。譬如我呢部906C 咧，佢就有嘅，政府網站有提供即時到站時間。而某一啲譬如302呢啲咧就冇嘅，所以就 NA。咁嗰啲咧就用唔到㗎啦。咁有寫住 Test API 嗰啲咧就用到嘅。咁你可以不妨撳一撳 Test API， 去試下用呢一個 API 嘅 URL， 睇下揾到出嚟嘅到站時間。嗱，7分鐘，第二班7分鐘，第三班20分鐘咁樣，又係個到站時間啦。咁你可以上落下邊睇翻，佢真係有一啲 JSON 嘅檔案，會話翻俾你聽個到站時間嘅，會話俾你聽個到站時間叫 ETA。呢個係 ETA C 群等於2，即係第二班車。佢個到站時間係呢一個。測試完之後咧，咁呢度已經有一個掣叫 Copy Output。咁你可以撳佢，又將呢一個 Windows 所有嘅嘢 copy 咗佢出嚟，將佢放喺你常用嘅文書處理器嗰度啊，儲起佢。譬如好似我咁用 Google Doc 嘅，我就喺 Google Doc 度開個新嘅檔案啦。呢度檔案新增，整個新嘅文件，然後我就撳 Control V 或者 Command V 抄佢落嚟啦。咁我呢個文件咧，我就叫佢呢個 Bus ETA URL。跟住我哋就會用呢啲資料嚟整我哋個 prompt 啦。我會將所有今次講到嘅檔案啊、prompt 啊嗰啲，全部都擺喺我個 Google Drive， 然後喺呢個 link 度 share 俾大家。呢條 link 咧就會擺喺 YouTube 條片嘅描述欄嗰度，大家喺嗰度撳就得㗎啦。下一步我哋就要整個 AI 用嘅 prompt， 即係提示詞啦。咁呢個 prompt 咧，我已經幫大家整好㗎啦。我花咗1-2日時間同嗰個 AI 糾纏咗，咁佢有時會做得啱，有時會做得錯，咁我就 set 咗啲 rule 去叫佢唔好做啲錯嘢，同埋要做翻啲啱嘢，咁我就得出呢個 AI prompt 啦。大家都可以喺我個 Share Drive 度攞到嘅。咁攞到呢個 prompt 咧，你就唔可以直接用喎，因為你屋苑嘅資料啊，你啲班次、巴士路線啊，同我嗰啲都唔同喎，咁你就要改少少嘢嘅。改嘅嘢咧，我就 highlight 咗大隻字㗎。咁你睇大隻字嗰啲就係你要改嘅嘢啦。咁第一步要改嘅嘢咧，就係點樣用你嗰個屋苑嘅巴士路線嘅 schedule 啦。因為個個人個屋苑嘅巴士路線嗰個 schedule 嘅編排都唔同㗎。咁你要根據你嘅編排咧，去教 AI 點用喎。咁我就用英文寫啦。但係我都翻譯咗做中文嘅，咁你俾 AI 睇嘅時候，你就係 keep 是第一部分得㗎啦，一係英文，一係中文，你就唔好兩樣都俾佢喎，唔係佢會混淆，因為啲意思可能唔同。好，咁我就講中文先啦。中文就話根據當前嘅日期去決定你用邊一列嘅巴士時刻表喎。
咩為之列呢？即係 column 咁解。咁我俾我哋個巴士時刻表俾大家睇下。呢個就係我屋苑嘅巴士時刻表啦，係由晉皇居開出去荃灣地鐵站嘅。咁你見到佢有3個 column，即係3列啦。然後咧，第一個 column 咧就係星期1至5嘅班次，第二個係星期6，第三個係星期日及公眾假期嘅。咁所以咧，你要教 AI 點樣睇呢3個 column，你要叫佢識得辨別今日係星期幾，然後決定用邊個 column，同埋今日有冇公眾假期。如果今日係公眾假期咧，就要用最後嗰個 column，啲班次係超疏嗰個 column。咁你就要教佢用咯喎。咁我寫咗好簡單嘅嘢教佢用，咁你可以用當佢教細路仔咁教佢用得啦。根據當前日期確定使用哪一列的巴士時刻表。第一列係週1至週5，第二列係週6，第三列係週日或公眾假期。然後我教佢點樣揾公眾假期喎，揾個開括弧，需動態查詢香港政府當年的公眾假期網頁進行匹配喎。切勿使用針對特定年份的靜態假期表。點解可以加呢一個 rule 呢？因為我發覺佢呢就走遮面嘅個 AI，佢會撈定刻曲定2026年嗰啲假期表嘅喺個 app 度嘅，咁變咗2027年又唔 work 噶啦。所以我要去加呢個嘢，要動態咁查詢當年假期表。咁2027年佢就會查2027年嘅香港政府嘅假期表咁樣。然後咧就根據選定嘅巴士時刻表，計算接下來的3班巴士的預計到達時間啦，即係開車時間。其實佢叫 ETA 啦，咁個單位就分鐘啦。我就叫佢計好之後，儲低佢做 ETA 1、ETA 2同 ETA 3。因為一陣間我哋會利用呢啲 variable 呢啲變數咧，去印翻個網頁出嚟，要講翻係ETA 1印響邊忽，ETA 2印響邊忽咁嘅，所以用個變數儲起佢就方便啲嘅。咁英文都係啦，同樣解釋嘅。咁大家記住，淨係 keep 一個好啦。咁我依家就鋸咗中文嗰個先啦，因為一陣間操作就要抄晒啲嘢，要鋸咗個中文先，剩翻個英文喺度，意思一樣嘅啫。好，咁第二句要改嘅喺邊度咧？由 scroll 落嚟喎，大隻字喎，就係呢度啦。呢度係改啲乜咧？就係話你個手機咧嗰啲字體有幾大。咁如果你手機嘅字體唔夠大咧，你就發覺好細粒，好難睇啦。大得滯有可能全部 show 唔晒啲資料啊，食咗某啲行數啊咁樣。咁你自己控制啦。我發覺15個 pixel 咧就啱啱放好喺我個 iPhone 17 Pro 嗰度就啱睇嘅。咁你可能要自己試啦，試下幾多個 pixel。加加減減咁啦。好，跟住下一個要改嘅咧，又係關於個字體大細喎。就係當我哋用一個平板 iPad 或者 Android 嘅 tablet 去睇嘅時候咧，我哋可以放大啲嘅。如果唔係咧，你咁細粒咧喺個平板度掛喺度門度，離遠都睇唔到嘅。所以咧喺個平板度，我哋就要設計到放大嗰個字體做50啦，50個 pixel 咁啦。咁你就改個數字得㗎啦，你就唔使改個 PX 嗰個字嘅。咁改嘅時候係就咁改呢隻字得㗎，改呢隻字，改呢隻字。好，跟住就係個標題啦，即係喺個畫面度，喺個 iPhone 度，你想 show 個咩標題咧？我就會 show 我個屋苑個名啦，晉皇居啦，跟住就交通咁樣，你可以改你嘅名啦。但係就唔好用咁長嘅名喎。如果唔係咧，你後邊嗰個日期同時間咧就會 overflow 咗去第二行，咁就好肉酸嘅喎。咁你要睇住個位嚟改名啦。嗰個 column heading 你唔想用開往，你話想去咁都得㗎。你有冇改咗呢兩個字咧？路線你唔想用路線，你用英文 route 都得嘅。車站你又唔想用車站，你用 stop 都得嘅。分鐘你可以用 minute，用英文都得嘅。咁就改呢度啦。咁呢度我都將佢變做大隻字啊，等你知道係可以改嘅呢度。但係後邊嗰啲咧就唔好改啦。好，跟住要改嗰個咧，就係頭先我哋咪抄咗我哋個 URL 嘅，同埋我哋有
嗰啲檔案嘅 JPEG 嘅村巴嘅時間表嘅，嗰啲我哋就要改啦。咁你要改呢行啦。頭嗰兩個字就可能唔使改，因為都係屋苑啦。村巴亦都唔使改啦，就係改你個屋苑名啦。咁呢度就係話呢個方向係晉皇居，而個起點係荃灣站咁解。咁你就可以根據你屋苑嗰個穿梭巴士嘅路線去改啦。跟住你要擺一個 file 名啦，因為我哋會將呢個 file upload 俾 AI 嘅。你要話俾聽用邊個 JPEG file， 用邊個 image file， 俾大家睇翻個嘅 image file 啊。咁我呢係已經儲咗喺呢兩個 image file 嗰度嘅 Ocean Point to 荃灣 .jpg 同埋荃灣 to Ocean Point .jpg。咁我就照抄翻呢兩個名落去呢度就得㗎啦。咁啊，記住要擺翻個空格喺度，唔好揾啲 comma 分好佢分開佢，一定要用空格分開佢。跟住落嚟呢，就係我哋頭先嗰啲 URL 啦，頭先好辛苦咁呢，打晒佢哋啲路線名啊，去撳嗰個 to 去做一個 URL 呢，即係呢一個啦，俾大家回憶下，即係呢一個，我哋咪用呢一個去做咗出嚟嘅呢一個，咁我哋呢一個咪 copy 咗嘅，依家你就可以 paste 翻落去啦。又或者你之前儲起咗將個 Google Drive 嗰度嘅咧，就係呢個啦。你儲起咗呢個，你咪可以喺呢度 highlight 晒佢 ，copy 晒佢啦。Control C copy 咗，跟住翻返去我哋個 Plum 嗰個檔案嗰度，喺呢度 paste 翻落去咯。前面呢兩行你唔好喐咗佢喎，咁你就喺呢度 highlight，淨係嗰啲 URL 嗰度，跟住你撳 Control V， 咁就會抄咗上去啦。嗱，你見變咗細字就我抄咗上去。咁呢個就係你個路線嗰啲 URL 啦。咁要記住唔好加標點符號，唔好整歪佢喎。因為個 format 一定要係咁樣嘅。好，如果你整好咗呢，個 Plum 就完成㗎啦。跟住我哋就可以用 AI 去生成我哋嘅網頁啦。咁我今次會用嘅呢，就係叫 Gemini AI， 佢就係 Google 嘅產品嚟嘅。我發覺佢呢係比其他 AI 呢個免費額度最高嘅，即係你完全唔使俾錢，你都已經可以用到佢嚟做好多嘢。咁我哋依家打入 Gemini.google.com。只要你用到 Google 個搜尋器，你就可以用到 Gemini AI 啦，唔使 VPN， 唔使俾錢嘅。Gemini.google.com 就可以入到去啦。一入到去咧，佢就問你想做乜啦？呢一個就係你輸入提示詞嘅地方啦。咁但係咧，我哋就要加啲嘢先。我哋要用佢個叫 Canvas 嘅程式嘅生成嘅工具嘅。咁我哋撳呢個，呢度有個加號嘅，撳一撳個加號。然後喺呢個很多工具嗰度咧，你可能會見到一個叫做 Canvas 嘅。如果你第一次用，如果你好似我咁用過一次咧，佢個 Canvas 會走咗嚟呢度噶啦已經。咁你喺呢度又好啦，喺呢度又好啦，都可以撳 Canvas 嘅。咁你撳佢出嚟啦，你又會見到一個加號下邊多咗一個叫 Canvas 嘅 icon 嘅。咁即係話咧 Canvas 會同 Gemini 一齊會睇我哋打啲 prompt， 咁 Canvas 就會負責生成個網頁噶啦。咁然後咧，我哋就翻返我哋個 prompt 嗰度咯，抄佢個 prompt 出嚟啦。咁我哋淨係抄個 prompt 好啦，上面嗰啲無關重要嗰啲唔好抄啦。咁啊，記住抄埋呢一句喎 ，You are a web application engineer， 因為呢句好重要，佢會話俾佢聽個 AI 你係咩角色嘅。我 expect 你答我啲乜嘢嘅，然後就繼續抄落去啦，抄到底啦，抄到 end of prompt 嗰度啦。呢有個 end of prompt 嘅，抄晒佢，跟住撳 Control C 就抄咗佢啦。然後翻返去我哋嗰個 Gemini AI 嗰個網頁嗰度啦。嗱，呢度就係頭先我哋有 Canvas 嗰個啦，跟住我哋撳 Control V 或者 Command V 啦。如果係 Mac 機嘅話，咁啊你見到係抄晒落去啦。咁你可以用呢個 scroll bar 睇翻抄嘅嘢整唔整齊，啱唔啱使。好，抄完之後咧，你唔好撳呢個箭嘴住喎，你要 upload 我哋嗰兩個村巴巴士嘅 JPEG file。咁你要撳呢個加號，跟住上載檔案，然後你就揾出頭先你整嗰兩個 file 啦。我就係呢兩個啦。咁啊，先後次序冇分別嘅，因為佢認住個 file 名嘅。咁你就 highlight 咗呢兩個一齊啦，然後就 open， 即係 upload 上去啦。咁你見到咧，佢已經 upload 咗上嚟啦，你可以撳嚟睇嘅。如果你唔信，
嗱，已經 upload 咗上嚟，跟住撳呢個箭嘴翻轉頭，呢個又係啦，另外一條線路啦。咁你又齊嘅喎，有 file 有 plum 咁啊齊嘅啦。咁如果你發覺你精完出嚟個網頁咧，個穿巴嗰個時間歪晒咧，就可能係你唔記得 upload 個穿巴嗰個檔案上去啦。咁你翻嚟 upload 翻就得啦。好，咁我哋而家撳呢個藍色向上箭嘴，又叫佢做嘢啦，即係 send 呢啲資料俾佢，叫佢做嘢。好，跟住佢就會做嘢噶啦。佢就會喺右手邊整定個窗口，話俾你聽佢生成咗啲咩網頁嘅。咁你見到個窗口咧有程式碼啦，同埋預覽嘅。如果你揀程式碼咧，就會睇到佢整緊啲咩 HTML 嗰啲程式碼嘅。你撳網頁咧，就睇到佢生成咗一個咩網頁。嗱，佢已經生成咗個網頁啦，就係我哋要嗰個啦。你個屋苑嘅交通日期時間同埋啲路線，啲路線就係你頭先 copy 俾佢嗰啲 URL 整出嚟噶啦。咁你見到咧，如果冇班次嗰啲咧，佢就唔會 show 出嚟嘅。我發覺佢咧嗰個 ETA 呢啲分鐘下邊呢啲數字咧，幾時有車嚟？個 font size 明顯細咗好多喎。咁我哋就要問佢點解會咁啦，叫佢 fix 啦。咁你喺度打啦。咁我打咗句指令，叫佢將 ETA 嘅 font size set 到同我哋個路線嗰個一樣啦。睇下佢識唔識得改啦。通常你叫佢改少少嘢咧，佢就唔會做錯嘅。如果你叫佢改得多，佢就會衰。嗱，依家改好咗啦。咁你可以一路一路改啦。譬如你唔中意啲顏色，你可以叫佢改顏色啦，諸如此類嘅。跟住我哋就撳右上角向下箭嘴一間嗰個掣咧，去 download 下載佢啦。跟住我哋喺個檔案總管呢度就揾到佢啦 ，double click 就可以 load 到呢個網頁啦。咁我啲巴士路線都齊啦，然後每10秒鐘佢就會 update 噶啦。呢個變咗28秒，佢又 update 一次，又再 load 一次。咁呢一步就完成啦。跟住我哋要揾一個免費嘅 web hosting 嘅 service 啦。咁咧我就揾過好多唔同啦，就發覺有啲好難用啦，有啲又免費時間又好短啦。咁我自己就用咗 GitHub 啦。咁大家打呢個 command 就去到噶啦。咁由於我已經有 account 咧，就佢自動 login 埋啦。如果大家冇 account 咧，你就喺呢一度咧就可以 sign up 嘅。sign up 咗咧，你就可以用啦。咁啊用嘅時候咧，你就係要加一個新嘅 repository 喎 ，new repository 喎，呢度寫住撳呢個 new repository。咁呢個 new repository 咧，嗰個名咧就係你第日個網頁個名嚟嘅，所以你可以改好啲啦。咁佢跟你個 user ID 咁嘅，我係 JamBX 佢跟我個名咁啦。咁我叫 BuzzETA 咁啦，譬如嗱，咁佢話 available 即係冇同你其他嘅嘢撞名啦，可以用得啦。咁你就可以 create 啦。create 完之後咧，你就要做一樣嘢先嘅，你要加嗰個你嘅 index file 啦，即係個 HTML file 啦，你要 upload 上去啦。咁我哋睇翻我哋頭先 download 咗嗰個 file 咧，又叫 BuzzETA.1.1 喎。咁我哋要將佢改名啦，將個 file 咧改名做 index。index 就係每一個 web page 嘅第一個 HTML 檔案啦，佢就會開呢個嚟到 show 俾你睇有啲咩網頁嘅。第一個檔案一定叫 index。咁我哋改咗名啦，然之後咧我哋就要 upload 上去啦。點 upload 咧？呢度就會有 uploading an existing file 嘅，咁你撳呢個，佢就去到呢度啦。跟住就開翻你頭先嗰個檔案總管或者 Finder 啦，將你頭先嗰個 index drag 過嚟呢度。咁你見到個 index 出現咗啦。咁然後咧呢度有個叫 commit change， 每次你確定要做嘢咧，喺 GitHub 都叫 commit change 嘅。咁你撳一撳，咁啊做完啦。咁你咧就有一個網頁嘅 HTML file 擺咗落去你嗰個將來個網頁 BuzzETA 嗰度啦。然後咧你要做第二樣嘢，佢先可以 share 到個網頁出嚟嘅，就喺個 setting 嗰度。咁 GitHub 嘅網頁咧就叫 Pages， 左手邊呢度咧揾呢個 Pages， 撳一撳佢。咁然後咧你要話你個 page 係 deploy from 邊一個 branch。咁呢個 branch 喺呢度決定嘅，依家就 none 啦。咁你要揀做 main 啦。因為我哋冇第二啲 branch 嘅意思咧，即係第二個
唔同嘅設定嘅曲。咁我哋通常第一個人做咧就叫 main， 然後咧就有人抄咗你個曲去第二次創作或者改嘢，咁佢叫 branch 噶啦。咁我哋咧由於係原作咧就係 main 啦，我哋就 deploy from a branch， 個 branch 就叫 main， 咁你記住揀 main 咯。如果你見到呢度仲係 none 咧，就個網頁就出唔到噶啦，咁你一定要揀 main。然後咧呢度就要撳 save 咗佢。咁過1分鐘到咧，佢又會見到呢一度咧就會見到你個網址㗎啦，直情。咁我哋等一陣間。好，我哋翻返去 page 嗰度睇下佢個網址 deploy 咗未先。好，你發覺呢度咧 Your site is live， 呢個就係你個網址啦。咁你就可以抄呢個網址去個 browser 度開咗佢啦。咁咪又 highlight 咗佢啦，然後 Ctrl+C copy 啦，或者你淨係撳呢個 link， 你都會去到個 browser 度睇到你個網址啦。呢個就係你個 production live 嘅網址啦。咁你喺個手機度你打呢個 link 咧，就可以用到佢噶啦。你可以分發俾你啲親戚朋友、隔離鄰舍，話你整咗個好勁抽嘅巴士到站時間表係專屬呢個屋邨嘅，就係呢個網址啦。咁到呢一度咧，呢一步就已經完成咗噶啦。如果你第日改咗個設定咧，想翻嚟再改下個網頁咧，你都可以繼續翻嚟 GitHub 嗰度啦，翻去自己個 GitHub 啦。當你 log in， 你就會見到呢啲嘢嘅。咁又會見到你嘅叫 repository 啦，你有啲咩 repository 咁樣嘅。咁你依家又睇唔晒啊，太多啊，因為我邊度 show repository 咧，就喺呢度啦，撳呢個掣，佢就 show 到你嘅唔同嘅網址啊 repository。其實 repository 係原本 GitHub 我嚟整俾人儲住佢啲曲嘅唔同 version， 即係 program 嘅唔同 version。我哋依家借咗嚟做網址啦。咁跟住咧就你會見到我整咗好多個呢啲啦 bus ETA。呢個 bus ETA 咧，第一個就係你正話做嗰個，咁你撳入去。好，然後你就發覺咧，佢個檔案嗰度咧得一個就係 index.html， 就係嗰個 Gemini AI 幫我哋 gen 嘅網頁啦。如果你第日想改呢個網頁，咁你點改咧？當你 Gemini AI 又幫你生成咗另外一個 version 啦，你又好似頭先咁啦 download 咗啦，然後改佢個名做 index.html 啦，然後就喺呢一度有個叫 add file 嘅一個掣 add file， 撳一撳佢，然後你就話 upload file， 撳一撳，你就會見翻頭先嗰個畫面啊，就叫你 drag and drop 啲 file 入去啦。咁你又翻去下載咗一個 index.html 嗰度啦，又將佢 drag 落去啦，新 version 啦，假設。咁你 drag 咗落去咧，佢又叫你 commit change， 一 commit 大約等1分鐘之後咧，你嘅新嘅網頁咧就會可以 show 喺個 web page 嗰度啦。咁佢就唔會即刻 show 嘅，可能會等10幾20秒至1分鐘啦，睇下佢得唔得閒啦。如果你唔記得你個網址係乜咧，你就去翻個 setting 嗰度，去翻左手邊呢個 page 嗰度，你就會睇到你個網址噶啦。我呢個就係 jmbx.github.io/buseta， 咁就係呢個網址啦。咁你可以撳呢個 visit site 就去翻你個網址嗰度。然後喺呢度咧，你就可以抄起你個 URL 啦，準備一陣間擺落去個 iPhone 嗰度啦。好，呢一步完成啦。跟住我示範點樣可以將我個 icon 加入去個 iPhone 同埋 Android 啦。首先睇下 iPhone。首先撳 Safari 啦，然後輸入我哋個網址啦，將 bx.github.io/buseta 啦，我哋個網頁就 show 出嚟啦。然後撳右下角嗰3點就會出現一個 menu 啦，跟住撳最高嗰個掣共享，然後撳右下角檢視更多，跟住碌落去，撳一撳加入主畫面。即係左手邊4方框一個加號嗰個掣，將個名改到你中意嘅名，然後撳右上角加入咁就得噶啦。跟住你就去翻主畫面，見到個村字嗰個 icon 就係你加入嗰個 icon 啦。我哋就可以長撳佢，將佢搬去我哋要去出現嘅地方。咁就想佢出現喺我哋 travel 嗰個 folder，咁我就搬佢入去啦。
然後就可以撳一撳個 icon 測試下啦。跟住會示範下響 Android 點樣加個 icon 睇到你嗰個網頁嘅。首先就係撳 Chrome 啦，然後輸入我哋個網址啦，將 bx.github.io/buzzeta 啦。個網頁 load 到之後，我哋就可以撳右上角嗰3點啦，碌去下邊去到第尾4嗰個 icon， 即係一個電腦向下箭嘴嘅 icon， 嗰個就係安裝並建立捷徑，咁你撳一撳佢啦。改啱個名之後，就可以撳新增加入個捷徑去主畫面啦，跟住撳加到主畫面，跟住你就揾下佢加咗喺邊啦，然後加咗喺最後嗰版。好，跟住我哋就要將佢搬啦，搬翻去我哋要佢嗰個位，就係第一版啦。咁啊一路搬，長按住佢咁搬翻去呢一個窿嗰度，跟住我哋可以撳一撳佢，試下佢 work 唔 work 啦。好，完全運作正常。呢個步驟完成啦。跟住教大家點樣利用一部冇用嘅 iPad 啦，或者 Android 平板電腦啦，掛喺你門口去做一個巴士到站時間表，等你出門口之前可以望一望。用之前教嘅點樣加嗰個 icon 落去 iPhone 或者 Android， 然後你就開着佢，用個火牛插着佢 set 咗嗰個螢幕自動關閉嘅功能，去永遠唔關閉啦，或者15分鐘先關閉。就算佢關閉咗都好，你撳一撳個畫面，佢就會可以顯示翻最新嘅巴士到站時間啦。咁呢一個就係我今日要介紹俾大家嘅少少嘅 project， 用到 AI 啦，大家可以小試牛刀，睇下你做唔做到一個 AI 幫你設計嘅巴士到站時間表。有問題可以留言話俾我聽。所有嘅連結檔案我都會擺喺 YouTube 嘅描述欄嗰度。多謝大家收睇，我係 Billy，拜拜。